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恒仔啊。咁今期恒仔嚟到嘅咧，就係我哋一線嘅林森片區啦。咁今日帶翻嚟呢套筍盤咧，總價咧只得15萬就可以攞低啦。你冇聽錯，只得15萬嘅咋。咁我哋呢個樓盤嘅地理位置嚟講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對面呢個樓盤咧，就係接翻落嚟要展示嘅呢個樓盤啦。佢都係屬於我哋呢個中型樓盤嚟嘅，佢都有翻我哋10棟樓左右組合而成嘅。咁同時啦，佢咧都係屬於我哋呢種社區型嘅。咁裏邊嘅呢個花園小區啦，同埋建築嘅呢個積數啦，同埋我哋呢邊嘅花園都係植物做到非常之好。咁大家可以望翻。咁我哋呢個位置嚟講咧，佢係屬於我哋惠陽嘅白雲區啦。咁沿住我哋門前呢條路落翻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沙田地鐵站啦。咁我哋過翻去咧，都係只得大概12分鐘嘅呢個車程就可以到達我哋沙田地鐵口。咁我哋翻去到我哋呢個福田口岸啦，都係非常之近㗎。咁我哋大約呢個車程咧，就係1個鐘頭多少少嘅咋。咁沿住我哋前面呢邊上翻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成業一中心，同埋我哋呢邊係呢個惠陽天豪呢種大型嘅商業嘅。咁同時啦，我哋萬城名座咧，都有翻我哋好友多超市啦，同埋我哋呢個大型嘅呢個生活超市啦，都係有埋。咁大家睇翻我哋樓下咧，都有翻我哋大大細細嘅呢種商鋪啦、街鋪啦，全部都開業晒㗎啦。咁呢啲食飲嘅呢啲嘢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咁同時啦，都有翻我哋呢邊呢個生活超市嘅。咁我哋對面啦，就係我哋呢個萬城名座。咁佢都有翻呢個大型嘅餐飲店啦。似翻我哋比較出名嘅咧，就係我哋呢邊呢個家鄉快樂啦。咁呢個湘菜館咧，真係好 OK。前2日咧，恒仔仲去食翻咗。咁同時啦，都有翻我哋呢個宵夜檔啦，同埋我哋呢邊呢個燒烤啦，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大大細細嘅呢個餐飲店啦，咖啡店啦，奶茶店啦，呢啲全部都係有埋嘅。咁我哋住翻喺呢度咧，生活咧係非常之便捷嘅。咁同樣啦，交通咧出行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大家住翻喺呢度咧，就唔使擔心呢啲問題啦。咁我哋要展示呢套房咧係30個平方，咁2公婆過翻嚟度假，過翻嚟養老咧，真係非常之合適㗎啦。15萬就可以買翻一個家嘅位置，真係 OK。咁而家恒仔嚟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啦。佢全個面積咧係30個方嘅。咁而家佢賣呢個價單啦，只得15萬，真係好平啊！咁佢都係屬於一個一線林森嘅呢個地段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佢戶型咧係非常之方正嘅。咁同樣啦，佢都係屬於呢個套間嘅形式。咁大家可以入翻嚟睇睇。咁首先嚟講咧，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套間嘅。咁我哋梳化啦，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茶台啦、電視櫃啦，呢啲全部都係有埋，包括埋我哋呢個雪櫃咧都係有埋嘅。咁我哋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張牆咧，都係有嘅，衣櫃咧都係有嘅。咁到時候咧，我哋買翻嚟之後咧，如果想用翻嚟出租啦，就可以直接咧出租啦。佢成個租翻出去呢個價錢啦，就係1300蚊到1500蚊㗎。咁呢個地段咧係非常之好租嘅。咁同樣大家可以望翻出去，我哋呢個飄台望翻出去呢個景觀真係好 OK 啊。咁可以睇到啦，我哋前面咧係冇幾多呢個遮擋嘅，望翻出去咧都係非常之活絡嘅。
咁同樣佢呢個裝修好之後咧，都係冇住翻幾日㗎，咁保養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大家可以入翻嚟望一望我哋呢個衛生間。咁呢個衛生間咧講真嚟講嗰句啦，真係唔錯，都係夠用，完全足夠大㗎啦。似翻有啲60-70個房嘅呢種衛生間啦。咁我哋如果一套房兩公婆或者咧兩個情侶過翻嚟住咧真係好 OK。咁再過翻嚟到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咁呢個廚房啦就唔係話好大啦，但係咧佢都係五臟俱全㗎。咁大家可以睇翻呢邊咧仲有翻我哋呢個洗衣機嘅。咁同樣啦，我哋雖然面積細啦，但係咧佢唔屬於公寓嚟㗎，佢係屬於我哋呢種住宅樓。佢用翻嘅咧都係我哋呢個天然氣啦。咁我哋呢邊咧到時候自己可以執下。咁我哋呢個廚房裝修嘅咧用翻嘅呢種材料咧就係比較舊時嘅啦。唔似翻而家用翻嘅嗰啲木嘅。咁呢啲嘢咧都係可以用㗎。如果我哋用翻嚟出租啦，或者啦平時過翻嚟就係度假啦，就唔使換埋，唔使花錢再次投入啦。咁講真嗰句啦，咁呢套房對於港人朋友嚟講，又唔想花咁多錢嘅，又唔想搞翻壓力咁大嘅，但係咧又想過翻嚟呢邊有翻個地方落腳嘅咧，有時候過翻嚟度假，或者咧有時候過翻嚟散心嘅，或者過翻嚟旅遊嘅，有翻個地方可以住翻自己屋苑嘅咧，就可以選擇埋呢度啦。因為佢呢邊嘅呢個戶型雖然唔大，但係咧最重要咧係佢價格真係好平。咁同樣咧，佢呢邊嘅呢個交通配套咧都係非常之完善。因為我哋可以搭翻我哋呢個巴士直達我哋沙田地鐵口。咁全程咧大概就係8到12分鐘嘅呢個車程啦。咁我哋沙田地鐵口翻去到我哋福田口岸咧大概咧都係1個鐘頭左右嘅啫。咁我哋往返香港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同時落班樓呢個商鋪啦，已經全部都開業晒㗎啦。咁我哋衣食住行食飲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有埋。我哋成個小區咧入住率咧都高達咗60%到70%嘅啦。咁住翻嘅人口好多嘅情況下咧，咁代表咩咧？就係我哋呢個地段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套屋苑嘅咧就可以加埋韓仔呢個微信或者加埋韓仔呢個話晒啦。聯繫埋韓仔大家可以過翻嚟睇睇呢個位置啦。可以睇睇呢個屋苑啦，可以睇睇成個小區呢個建設啦。都係 OK 㗎。咁呢套房嘅介紹咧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中意韓仔咧，幫韓仔點翻個關注，同埋咧點翻個 like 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